呢度好熱，喂，快啲拍完走啊嘛，好熱喎呢度。好喺年頭嘅時候我就 po 段 Movo TicWatch E 嘅 review 啦。Movo 喺香港嘅代理 Thinking Group 原來都有睇我段片，上個月收到佢嘅 email 啦，問我想唔想試下新嘅 TicWatch Pro。我嘅答案就梗係求之不得啦。我係 Anson， 我哋今次就嚟講下呢一個 Movo TicWatch Pro。我哋俾大嘅掌聲 Thinking Group， 佢哋 send 呢隻 TicWatch Pro 俾我，同埋 sponsor 呢條 video， 所以呢條片唔係一個 review， 你當佢係一個 hands-on 啊，或者係介紹啦。我之後咧會正式出翻一條非 sponsor 嘅 review 噶啦，所以記得 subscribe 啦。另外 TicWatch Pro 嘅開箱已經 upload 咗上去我 IGTV 嗰度啦，如果未 follow 嘅話，快啲去 follow 我 IG 啦，因為我有啲咩新嘅產品準備 review 或者係啲幕後花絮咧，我都喺嗰邊 post 嘅。好啦，我嚟講翻隻錶先。呢個 TicWatch Pro 咧係 Movo 繼 TicWatch 2同埋 TicWatch S&E 之後第3代嘅產品嚟嘅，係一隻高階嘅 Wear OS 智能手錶。但係咧喺香港嘅定價只係1998啫，計翻 TicWatch 呢個高性價比嘅傳統同埋特點啦。咁呢 TicWatch Pro 有啲咩 Pro 咗呢？首先就係個 look Pro 咗，型格咗好多啦。錶身相比起之前 review 過嘅 TicWatch S&E 咧，加入咗大量嘅金屬元素。錶面嘅圓框同埋背蓋都係採用咗不鏽鋼去打造，原廠嘅錶帶咧就用咗皮同埋直膠結合而成。錶面嘅玻璃仲係用咗 Gorilla Glass 3，就算隻錶其他部分用翻塑膠都好，質感都比以前嘅版本好咗好多。就先唔講佢其他功能先，淨係講物料我就已經唔明點解佢可以賣呢個價錢又唔蝕錢嘅啦，我真係敲晒頭。不過對於消費者嚟講，肯定係一件好事嚟嘅。顏色選擇上面咧就有銀色同埋呢款咁酷我又好中意嘅黑色版本。另一個大嘅賣點咧就係佢屏幕啦，佢唔只有一個 mon， 而係有2層嘅 mon。喺一塊正常嘅1.4寸400×400嘅 OLED 屏幕上面咧，仲有一層透明嘅叫做 FSTN 嘅 LCD 屏幕。係咪聽完都唔知咩嚟嘅呢？佢就係咧類似以前計數機啊、普通電子錶嗰類嘅屏幕嚟嘅，會 show 翻時間、日期、步數同埋大概嘅電量啦。而呢層 LCD 咧，只會喺佢個 OLED 熄咗嘅時候先至睇到嘅啫，所以就唔會驚話會遮住個 mon 睇嘢嘅。而且佢喺太陽光直射嘅情況之下都可以清楚睇到時間嘅。呢個 LCD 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用電量非常之低嘅，可以有效提升隻錶嘅續航力啦。官方就 claim 有5至到30日嘅續航力，我就用咗隻錶冇幾耐啫，所以實際嘅電量咧就要等 review 先可以同大家講啦。啱啱講到啦 ，TicWatch Pro 係一隻高階嘅 smartwatch， 除咗行 Google 嘅 Wear OS 之外咧，佢仲有內置嘅 GPS 可以俾你叫翻自己跑步嘅路徑，又或者喺 Google Map 嗰度定位啦。Bluetooth 同 WiFi 咧就係 for 連接嘅。Microphone 同 speaker 咧就等你可以用 Google Assistant 啦，又或者係講電話啦。IP68 防水防塵，今次仲有埋呢個24小時嘅心跳監測。硬件方面咧應該有嘅都有啦。好啦，呢條 TicWatch Pro 嘅 hands-on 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幾期待用呢隻錶用多幾日去體驗下佢到底係點嘅，尤其是我想睇下佢嗰個雙屏幕到底有冇真係對個電量有好大幫助啦，或者如果有幫助嘅話，有幾大呢個幫助？如果大家對呢隻錶有啲咩問題想知嘅話，記得下面留言講低啦，我 review 嘅時候會盡量幫大家解答噶啦。中意嘅記得 like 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敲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之後一出呢個 TicWatch Pro 嘅 review 嘅時候呢，你就一定會知啦。如果你對呢隻 TicWatch Pro 好有興趣嘅話呢，其實唔使等我 review 嘅，你而家就可以去各大電子產品零售商就可以買到噶啦，又或者睇下下面條 product link 啦。好啦，我係 Anson，我哋下次見。